Hello，各位馬迷朋友，大家好，又係夜馬三寶嘅時間。睇翻啱啱星期三嘅賽事啦，其實都叫重心都有中嘅。團結勇士啦，同埋隻粵港之區。另外嗰隻嘅太太精神取位嗰度就一般般啦。就係入邊失下咁樣，左穿右插跑咗個獎金名次啦。另外枕頭之星又跑咗個第四嘅，辣得金都跑咗個第四。都叫做有啲Q 啊位置 Q 嗰啲都中到啦。因為今期有南非賽事啦，所以睇其他一啲朋友嘅票數嘅環節咧就暫停一次嘅。我哋都盡快講下今次嘅賽事啊。好，其實睇翻今次嘅一個報名表甚至排位表啦，其實潘頓咧成手都係惡馬嚟㗎啦，基本上應該最少如果冇3 win 咧，應該都唔算收貨。尤其是佢今次嘅主題賽事啦，呢個經典一哩賽，佢騎呢隻瑞盛人生做佢嘅坐騎啦。佢其實爭呢一場賽事咧，就攞咗呢個香港所有賽事嘅呢個大滿貫。即係淨係爭呢一場，佢就贏盡各場大賽㗎啦。睇下呢隻瑞盛人生，睇下可唔可以憑佢呢個賺呢個評分有利嘅呢個條件咧，喺呢度贏馬啦。今次我都揀咗佢一啲馬匹嘅。第一關啦，第一場嘅呢隻3號嘅智力之城啦，本身睇翻佢嘅血統啦，呢個花旗子嗣其實好多一啲仔咧喺香港其實初出已經跑得好噶。呢隻3歲馬其實係紐西蘭咧試咗一個大閘啦，就贏4個馬位啦。嚟到香港亦都試咗4個大閘，亦都係輕鬆咧撳住係過咗啲對手噶。睇翻佢啲快跳其實出腳咧亦都係非常之熟啊，翻步啊，所有嘢亦都做得非常之好啦。相信其實呢一場對手都冇乜特別話有啲好優秀嘅對手底下咧，相信應該贏馬咧就冇乜難度噶啦。配腳方面可能都會揀翻一啲拉合兒啊呢啲直路跑得好嘅馬啦。但係佢又排過1檔，你就不如向啲半冷嘅埋手啦。半冷之中咧，我覺得呢一隻嘅銀翅勇士咧亦都非常之好嘅。但係神操就有少少放緩咗啦。都係用一啲嗰個水中步行機去做一啲神操啦，當係小休啦。其實之後咧就去咗啲登山跑道啊，落草地去跳咗幾課。埋門咧呢2課嘅落草地嘅快跳咧，我覺得係非常之好嘅個狀態。我自己攞嚟做一個冷門嘅一個配腳嘅。另外上次跑得好嘅呢隻應龍飛影啦，跑咗第5名。呢隻馬本身落腳咧好急密嘅，但係啲腳法就暫時唔係好靚咧呢啲馬。但係勝在咧好肯跑嘅一隻馬嚟嘅。睇下對手唔多之下咧，排個12檔咧，可唔可以一出閘擺喺前面度，然後睇下跑到幾多捱到翻嚟啦。另外星道嘅大題啦，今次又寫咗呢隻嘅6號跨境駿馬啦。睇翻其實近呢2場嘅賽事都係上咗14米，都跑得唔錯啦。跑咗個第3嘅2場都，輸咗俾極上沙龍啊，都靈冠星係再出野馬嘅馬匹啦。另外機械之星都係一隻好勁嘅馬嚟嘅，喺我心目中。睇翻佢之前1002咧，其實排個10檔咧，佢都係跟住嗰啲馬跑，然後就撞咗又失咗平衡，就輸咗啦。其實贏佢嗰啲咩大愛無疆啊、勇者為王，其實都係一啲非常勁嘅馬匹嚟嘅。睇翻呢一場對手啦，其實都已經叫做強手已去。今次縱使排個10檔，用阿潘頓咧，相信走位靈活啲咧，喺呢度咧都係足夠係贏馬嘅。另外第3關嘅賽事啦，我就中意呢隻嘅2號機械之星啦，亦都係潘頓嘅坐騎嚟嘅。呢隻馬初出嘅時候，我覺得佢腳法咧喺神操度試閘度都亦都睇到非常之好啦。我亦都揀咗佢噶啦。第一次就8倍。就着6格，開馬跑咗第4啦。其後嗰2場咧，前一場咧就塞車，就輸俾隻開心老闆。好快咧已經出賽咧係保中咗噶啦。今次上到嚟1600，你話得唔得啊？睇翻其實媽媽本身係贏緊一啲1600至1900米嘅賽事。其實相信咧問題咧就不太大嘅。你睇翻呢隻馬啦，今次上到嚟1600啦，預計咧佢可以再擺前少少嘅。最大對手啦，其實都係之前買過呢隻黃金騎士。但係熱到29蚊，我又覺得有少少過火咗。可能亦都係因為細水長流嘅關係啦。3次1600其實都係攞到個獎金名次嘅。但係如果你話大家而家個條件差唔多嘅情況之下咧，我會揀翻隻2號嘅機械之星嘅。另外配腳方面啦，天鳳貓我都覺得係一隻唔錯嘅馬匹嚟嘅。而火悟空啊，今次仲要排個12檔。
咁另外呢隻榮耀掌聲啦，其實之前都有啲腳影俾大家睇過㗎啦，咁啊輸俾封神嗰場啦，咁呢兩場其實都係排咗一啲外檔啦，咁啊冇遮檔啦，咁其實今次排翻個4檔，咁可以做一個冷門嘅配腳嘅。咁另外最後一關嘅賽事啦，第11場12號嘅靈燈啦，呢隻馬睇翻佢本身。馬喺澳洲咧，其實係黃金海岸咧，只係贏咗一場1200米嘅賽事啦。咁嗰場佢其實守住一啲5、6位喺內欄嗰度，咁然後咧一衝而過啲對手，咁啊贏2個幾馬位嘅。咁其實嚟到香港咧，亦都係同一個跑法啦。咁啊排14檔就冇辦法啦，一定要留到最後嘅。咁嗰日咧做一個快嘅末段咧，亦都係追咗上嚟一個第3啦。睇翻尾嗰2段時間咧，亦都做得非常之好嘅，甚至比一身好彩啦，紫荊盛世咧係更加快嘅尾嗰2段時間。咁佢嗰個跑法當日咧拉到最出眾有一隻係啲咩咧？就係天星。咁天星當日都係同一個情況嘅。咁啊天星已經再出嚟保中咗噶啦。咁今次靈燈檔位內移咗排咗個3檔。咁睇翻佢之前嘅跑法，其實唔需要留到咁後嘅。今次相信咧有一個冷門嘅機會啦。咁啊綠野飛馳就其實我覺得偏熱咗少少啊。上次衝落去其實都感覺上係一般般啦。咁另外呢隻嘅大眾福星啦，我覺得今次跑翻1400米咧，亦都係要包翻呢隻馬嘅。咁佢最近嘅對手亦都唔太差嘅。咁啊榮進大道啊、開心勇區呢啲咧，亦都係再出有表現嘅馬匹嚟嘅。好，咁重複翻今次嘅心水啦，有第1場3號嘅自力之城，第4場6號嘅跨境駿馬，第7場2號嘅機械之星，同埋第11場12號嘅靈燈，祝大家好運。好多謝大家留意之餘咧，咁都係宣傳下啦。咁小弟有個WhatsApp 嘅群組啦，咁有 IG 啦同 Facebook 嘅，咁歡迎大家係訂閱啦、宣傳啦同埋分享啦。係啦，多謝大家先，咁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